係咪好阿得咧？聽講我住喺呢度嘅人佢會吸下啲黃氣，你知我講緊啲咩冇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ileen。而家咧，我位於一個全東南亞最高最阿得嘅公寓阿薩加啦。前面咧，點解我會講呢度佢係吸到黃氣咧？聰明嘅你一定知道我喺度講緊啲乜。今日咧，我會收到一個二手嘅房源。走，而家我先帶大家睇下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嘅先。Let's go。Hello， 而家咧我嚟帶大家 room tour 呢一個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咧係有自己嘅私人電梯嘅，私人電梯一出嚟就係你嘅單位啦。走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一入門咧，你睇到呢幅畫冇？花開富貴，住喺呢度一定好富貴噶啦。Let's go， 我哋嚟 room tour 啦。門口旁邊呢度仲有一個 powder room， 即係客人用嘅洗手間。平時有朋友上嚟都好，用呢度嘅 powder room 會好方便。OK， 之後呢，我哋就行落佢個客廳。客廳空間非常之闊落，而且採光好好，就算喺日頭唔需要開燈，陽光都已經好充足啦。接落嚟呢度呢，就係佢個乾廚房同埋飯廳個部分，而旁邊呢度呢，就係一個飯廳，加上落地玻璃嘅設計，採光同埋佢個空間感就會非常好，同埋好流通啦。飯廳旁邊仲有一間房，而且有自己獨立嘅洗手間，可以攞嚟做客房或者係老人房都會好方便。而窗口望出去個 view 呢，係之後會起嘅亞登公寓。乾廚房之後呢，就係濕廚房。鍾意煮飯嘅朋友通常都會好鍾意呢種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又實用又乾淨。再行入啲嚟呢邊呢，就係洗衣房同埋工人姐姐個房間，而且工人姐姐都會有自己嘅獨立廁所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嚟睇下佢個主人房。一入嚟呢，就已經會睇到一個已經 built in 好咗嘅衫櫃，而佢嘅主人房嘅廁所呢，係配有浴缸嘅，而且浴缸旁邊就會有一個落地玻璃。哇！夜晚黑一路睇夜景，一路泡澡，係咪好舒服呢？而主人房呢，其實真係好闊落，採光又充足，成個空間感呢係好光猛嘅。再加上佢個落地窗望出去呢，就係 city view， 所以成個整體嘅感覺呢係好舒服、好 relax 嘅。再嚟呢，我哋嚟睇下呢個連接客廳嘅 balcony。OK， 雖然呢個 balcony 係 city view， 但係發展商用咗雙門設計，加上佢個用料高級，隔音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基本上閂埋門之後係聽唔到出邊嘅聲音。而呢個空間呢，你可以攞嚟做瑜伽，或者係冥想，或者放張台喺度嘆下咖啡，都非常之適合，仲好有鬆弛感。而客廳旁邊呢度呢，仲有一個多功能房。我個人覺得啦，呢一個空間呢，唔一定要攞嚟做睡房，佢個用途呢會可以好靈活。比如講，你可以改為書房、鋼琴房或者小朋友嘅空間都非常之適合。而且呢度仲有已經有咗 built in 好嘅櫥櫃同埋一個獨立嘅洗手間，所以佢個整體實用性係好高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嚟睇下佢個 facility floor。雖然啦，呢個公寓已經有8至10年嘅樓齡，但係佢維持得非常之好，就好似5星級酒店咁嘅感覺。而設施方面有 infinity pool、
sauna、steam room 同埋 gym 應有盡有啦，而且58樓仲有一個空中花園，可以望到過去新加坡，視野係非常之靚嘅。大家睇完佢個 facility floor 之後，有冇覺得佢個環境 everything 都保持得唔錯？其實呢個阿薩加咧已經差唔多有9到10年㗎啦，但係佢個 facility 又好，佢就算佢個 condo 嘅所有設施都好咧，都保持到好乾淨同埋好新，睇唔出佢已經係一個差唔多要10年嘅公寓啦。所以大家睇完之後，其實住喺阿薩加啦，你唔單止可以享受佢個 quality，而且住喺呢度亦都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啦。所以大家如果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快啲聯絡我，我係 Eileen，拜。聯繫我，我是 Eileen。